啦，打開個蓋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日咧我炒銀針粉食啊，晏晝。咁就我想講下我呢啲豬肉啊，呢啲咧其實係我煲湯撈起出嚟，跟住我就搣碎佢，揾啲鹽揦去，跟住就擠落冰箱。咁譬如煲湯豬肉好大嚿噶嘛，咁搣咗出嚟咧，其實都好多肉噶。如果你要一次過食晒，譬如我哋一兩個人咧，即係其實仲要有一個唔食嘅。咁我自己一條喺度食晒唔係路啊嘛，咁所以咧就會咁樣做咯。咁可以分幾次食，咁我自己晏晝食埋佢，好過食咩火腿啊、午餐肉啊呢啲嘢啦嚇。可以中意你可以落啲胡椒粉啊、五香粉啊諸如此類啊，就算你落少少雞粉啊，自己落都限住個份量啊嘛。咁啊可以食埋啲嘢，唔好嘥，好簡單。我有啲豆苗啦，我買咗半斤，我揦咗啲出嚟。另外我仲可以食一餐嘅。咁啊銀針粉都得半包啊，因為其實我一個人食一晒成包咧太多啦，我分咗兩半。簡單到不得了。而結鑊就少啲油啦，倒咗落去。我直情就唔落油噶啦，打埋隻蛋落去。因為我啲豬肉咧用鹽醃咗啊，所以就我唔再啲蛋唔再話落鹽啊咁樣啦，輕輕反落去咯。OK，推埋喺一邊，跟住咧就落埋啲再跟住咧落埋啲銀針粉，冚一冚蓋。我覺得咁樣係最簡單。冚咗蓋咧，大約1分鐘到啦。打開個蓋，咁你見到咧啲菜嗰啲水分咧蒸發咗，咁啊同埋啲豆苗咁啊好容易熟㗎。咁啊啲嘢差唔多，起碼啲銀針粉就已經鬆開咗啦。落啲蠔油，兜勻佢。呢個時候咧，嚿蛋可能結埋一嚿㗎嘛。咁啊炒散佢，得㗎啦，食得㗎啦，搞掂，上碟，搞掂啦，開餐啦，開餐啦，幾好食啊！我覺得咁樣食法咧唔浪費啦，夠蔬菜啦，澱粉適量啦。又簡單快捷嘛，以後都會拍多啲呢啲咁嘅嘢俾你哋睇下，大家分享下。有陣時咧，晏晝一個人咧，真係唔知食咩好㗎。